夜飯先，梗係要耶下啦！今日喂，我哋請到嘅嘉賓原來真係來頭不少啊嚇！咁我哋嘉賓嘉賓 Tommy 咧，其實嚟過我哋其他節目啦，開麥之前有傾過啊，去過西城故事啦嚇，去過上個禮拜嚟摩羅街添，係啊，同埋虎豹獵奇啊，係真係賴死唔肯走好多。唔係你多飯數係啦，連我哋呢啲九唔搭八嘅節目咧，都願意過嚟，真係多謝你嗱。其實點樣九唔搭八法咧？啱啱我哋 opening 嗰首歌咧，就已經講我哋嘅節目其實係做乜㗎啦，就係問下啲內行嘅辛酸史啊、趣怪 case 啊咁樣嘅嘢嘅。咁啊，寶珠姐其實同我預告過下嘅，就係話 Tommy 嘅經歷係好豐富噶嘛，係嘛？寶珠姐大概好經歷，即係我覺得好豐富。對於我哋嚟講係真係好豐富，因為我哋人生裏邊可能真係做過1份工至2份工，最單調係寶珠姐。係啦，就係翻嚟就做飛，跟住就最好啦！俾我人生遇到 D100可以做埋 D100主持咁樣，已經係即係我人生裏邊做咗2份工嘅啫。係。咁啊，或者係呢度啲係觀眾係可能對我唔熟悉啦，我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好啊！你話係我係傳奇咩？其實又唔係話咩傳奇嘅，其實香港仔一個嘅啫，喺屋村長大咁啊。咁啊，以前係做過好多行業嘅，咁啊太遠嗰啲我唔講啦嚇。咁就啱啱出嚟做嘅時候就當個差啦，係啊，叫做做個懲教處嘅，做個懲教處做咗幾年嘅。當差同懲教處係咪應該要分開先？定係真係有去做警察嗰隻嘅咧？唔係嘅，當差你齋懲教處，你做郵差都可以叫當差噶嘛？係咁咩？都可以咁講，係㗎。即係基本上香港人嘅所謂嘅當差咧，其實即係做紀律部隊啦。咁啊，紀律部隊嘅有幾個啦嚇，懲教處啦海關啦，警察海關啦，係冇錯，都係要陀槍要操咁啊，要入學堂咁啊，都可以叫做當差嘅。咁啊，當完差之後就喺出嚟呢個社會碌啊，我哋叫做碌啦。咁啊，入咗玩具行業啊，做咗玩具行業都有成幾年啦。咁啊，以前我舊老闆亦都係我恩師啦嚇，咁就想搞一啲嘅連鎖店，咪做呢個租錄影帶同埋租遊戲帶嘅，即係啲任天堂嘅遊戲帶嘅。因為我以前做玩具公司，嗰間公司係都我師傅，即係我舊老闆啦，佢係攞咗日本任天堂個代理嚟做嘅。係。咁就經過一段嘅發展咧，咁啊想係發展另外一個零售生意，就係租遊戲帶。咁但係租遊戲帶就維持唔到間鋪啊，都講緊成30幾年前啦，維持唔到間鋪嘅。咁啊租埋錄影帶啦，嗰陣時興錄影帶啊嘛，咁啊半隻腳就踏咗喺叫做影視產品嘅行業啦，影視產品嘅行業。咁啊嗰陣時經驗都唔係好夠，嗰陣時我20幾歲，咁啊要管理成30間嘅鋪頭啦，咁啊哇咁多啊，係咪咩唔係金絲又百事達㗎咯？如果咁多間鋪頭嘅話就唔係叫做任天堂服務中心。即係啲人壞機啊、租帶啊，就講去嗰度咯。冇錯。咁啊，幫舊為咗我舊老闆蝕咗好多錢啊，咁啊係全部執笠收場喎呢啲咁嘅。但係我覺得點解會執笠咧？其實競爭大。任天堂其實嗱，基本上我哋做2份生意，一份生意咧租遊戲帶，租遊戲帶係從來冇蝕過本嘅，但係租錄影帶就蝕大本啊！因為嗰陣時個競爭好大啊，有快圖美啊、金絲啊，又有咩翻版？唔關翻版事。未去到翻版，因為租緊錄影帶。咁就離開咗舊老闆啦。咁就嗰陣時認識咗林生嘅，即係 Peter 林旭華。咁就嗰陣時就佢開咗一間嘅叫做錄影帶嘅公司，賣錄影帶一餅咁賣嘅。咁啊佢請咗我做咗一段都成年嘅時間啦。咁啊叫做入咗影視行業啦。咁但係經過1年之後咧，我舊老闆就揾翻我，喂，不如你咩都唔好做啦，你翻嚟幫佢手啦，就開咗即係夾翻做生意啦，唔好打工啦。咁就我就第一次正式係從商啦，咁就做咗一間嘅賣遊戲機嘅批發同埋零售嘅公司啊，做咗10幾年啦，喺黃金商場。
喺黃金商場做咗10幾年啦。咁就即係一個鋪位嚟嘅喎，喺黃金嘅話就即係有啲僆仔咧，好似我呢啲咁樣咧，當年嘅僆仔走埋嚟話要買部 PS3咁樣啦，跟住就好後期咯，我哋又話 PS1 嘅啫，係啊，係啊 PS1 就。再之N64嗰啲咁樣咯，N64都係好後。我中意 NDS， 嗰陣時已經仲後。咁你哋好後生咯，係啊，好後生。我入行嗰陣時係賣緊紅白機嘅啫，紅白機。跟住就超級任天堂咯，灰機啊。喂，但係你唔好講喎，紅白機再度出嘅時候俾人搶購空喎，因為覺得好懷舊、好開心喎。哦，咁咪嗰啲老餅買嘅啫。係。啲老餅買，我繼續講啦。嗰陣時係喺黃金商場開鋪係91年啊，咁就期間咁當然啦，我識咗阿林生一啲嘅舊公司嘅一啲嘅同事啦。咁啊，林生間公司就因為某種原因咧就結業啦。咁啊結業咧，啲舊同事喂結業喎，咁啊打電話俾我，唔係我其實打電話俾佢慰問下，喂係咪真係執笠啊？結業啊？咁係啊。不過喂佢想開一間公司，你有冇興趣夾份啊？冇咯，夾份就做下咯咁樣。咁我亦都係再係由做遊戲機。用本業做遊戲機，跟住就參與咗一個叫做影帶嘅發行嘅一間小型嘅公司。咁啊開始。影帶發行係啦，即係做啲咩啊？影帶發行。影帶發行咪即係買一啲錄影帶，買啲有餡嘅，買電影啊、動畫啊、錄影帶一餅餅咁賣咯。嗰陣時好細嘅，嗰陣時間公司好細嘅啫。咁就係但係其中有一樣咧，就係做我哋買啲版權翻嚟咧做動畫。咁啊發覺啲動畫係幾好賣喎，咁啊。例如邊啲動畫咧？即係日本動畫，小丸子同 TVB 賣嘅，城市獵人，仲有宮崎駿所有嘅動畫嘅錄影帶都係我哋。天空之城啊，係冇錯，一定會好多人租喎。唔係租嘅，買嘅，一餅買。嗰陣時租就係攞啲 coupon 啊，10蚊20蚊租一晚啦。我哋唔係，我哋幾十蚊咧係賣出去，你幾時睇都得，永遠睇都得，睇到餅帶爛都得，係啦。咁啊我哋叫我哋直銷咧，因為阿林生嗰陣時係做呢份生意嘅，咁啊我哋就亦都係承繼咗佢哋啲咁嘅理念啦。即係佢就唔玩啦，你就繼續發揚光大。唔係發揚光大嘅，咁啊叫做維持住啦，因為都有啲朋友喺入邊做嘅，咁啊佢哋話失業喎，咁但係佢想自己出嚟做，咁啊夾份咯。嗰陣時所以你講句咧，我係賺到少少錢嘅，咁啊，OK。咪即係發揚光大咯，唔使咁謙喎。我最主要係幫我朋友，因為佢哋開業嘅時候資本唔夠，咁就夾翻份啦，咁就好咁夾份咯，就係大概就係咁咯。咁啊做下咧，錄影帶其實就有佢嘅缺點嘅，因為個一餅帶呢個都有個體積嘅，咁啊買下咧啲嗰啲屋企啲人咧為好。一大棟喎，一屋都係㗎。以前我細個嗰陣咧，成屋都係嗰啲錄影帶，跟住咧嗰啲錄影帶咧係可以洗完再洗，本身係天空之城，跟住你再錄過咧，佢可以變咗做蒙面超人咁樣㗎嗰啲，但係啲畫質就差，就變到好差咯。我有時咧睇下咧，好搞笑㗎。睇緊蒙面超人嘅時候咧，去到最尾嗰段。應該俾人洗過，變咗鹹帶嘅。呢啲咁嘅尷尬嘅情況，好似個個都試過啊！真係㗎咩？喂，咁你追究於你屋企人啦，肯定你屋企人睇過鹹帶先會有咁嘅事出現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哎呀，我唔知啊，可能我阿媽中意睇啩。你唔會嘅，你會唔知嘅，點會唔知啊？係好玩嘅，同埋即係以前好鬼慘啊！嗱，而家咧一個僆仔咧一隻咁樣嘅 hard disk 或者唔使 hard disk 上網串流已經可以睇到好多成人嘢，但係以前咧嗰啲屋企人啊、老豆啊、阿爺啊想收埋個鹹帶，其實真係點收啊嚇？擺晒喺個櫃嗰度，一嘢就見到你攞啦，所以嗰啲細個嗰陣就你可以接觸到嘅戲啊或者動畫其實好少嘅，咪就係你屋企有幾大，咪睇到幾多嘢咯。寶堅，我想問下你第一名接觸嘅鹹帶係咩鹹帶啊？玉蒲團2之玉女心經。哇，嗰啲唔係叫鹹帶啦，叫3級片啫。唔係啊，佢3級，佢尺度好低㗎咋。係啊，我啲佢連阿凡達，佢覺得阿凡達都係鹹片嚟㗎。唔係1啊，係啊，你係真嗰套咯喎。
唔係李麗珍嗰套，李麗珍嗰套一嗰套係啊葉子楣噶嘛。係咁，但當鹹帶㗎啦，已經第一次見到哇有啲咁嘅嗰啲小學生嚟啫嘛，係咪小學生添啊？小學生，所以你話啲大人收埋啲嘢收得幾渣，真係喐啲又俾我揾到嘅。咁繼續講啦，繼續講啦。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但好有趣嗰個時代真係。帶誒對我嚟，你又有出啊？都係有啲啲回憶嘅關係。一陣間再講啦。你因為鹹帶而發達咧？唔係，係賺咗第一桶金。哦，嗱，咁啊，佢再繼續講啦嚇，好啊，係做咗影視錄影帶呢個發行一餅嗰陣時公司好細嘅啫，嗰個生意額好細嘅，但係有一種嘅新嘅產品啊出現咗啦，叫做光碟，叫做 VCD， 哇犀利啦，犀利啦！嗰個過程我唔講啦，即係喺香港我諗同喺認為 VCD 係可以有一個大嘅爆炸咧。10個人之中，我係其中一個嚟嘅，我可以咁講啊，衰啲囂啲咁講啦。OK，咁啊嗰陣時咪覺得我同啲 partner 講，喂嚟緊喎呢個潮流，因為光碟咧佢好容易收藏，係好容易收藏，咁五亞釘，同埋係佢有好大嘅 catalog， 好大 catalog， 因為啲舊片咧排山倒海咁出，連任白。帝女花都出，如來神掌又出，哇犀利啦！嗰陣時即係眼花繚亂，一個客去買去買一啲嘅影像翻屋企睇咧，最緊要係多選擇，咁啊，好似而家 Netflix 咁樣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基本上你睇個目錄咧，已經可以睇半個鐘頭啦嚇。咁啊嗰陣時開始就我哋將錄影帶嗰個概念、嗰個版權轉咗，同啲版權持有人傾，轉做光碟。我哋就去印製啲光碟去賣正版啊，全部正版啊，全部正版。咁啊嗰陣時同期都有翻版嘅，但係翻版係影響唔到正版生意嘅，完全係錯。初期未做到咁勁，完全係錯，完全係錯㗎。因為翻版咧只係做最新片嘅啫，但係我哋做正版嘅咧，哇犀利啦！後邊係海量嘅 catalog 咧俾我哋做嘅，因為做翻版係爭住揾你發行係咪啊？嗰啲有攞住個 source 嗰陣時好多發行商，即係啲版權持有人自己做㗎啦嚇。咁我哋就，但係我哋就專注做一範咧，就係做買版權咧，做動畫，做動畫。頭先講嘅啲宮崎駿啊，城市獵人啊，龍珠叮當啊，叮當龍珠叮當好多都係我哋發行嘅，好多都係我哋發行嚇。咁啊開始就有少少野心啦。有少少野心就係咩咧？就係我見到動畫有得做喎，但係全部都係日本動畫嚟嘅喎。興啊嘛，嗰輪興。咁啊我就同啲 partner 講，喂會唔會試下做啲香港嘅動畫？香港有啲角色嘅動畫咁樣。咁啊曾經係試過咧，係去一啲嘅港漫嘅公司咧敲個門咧，係做過一個 trailer， 揾啲製作公司去做一個 trailer， 做啲動畫。咁但係出咗嚟之後咧，計唔到數，因為好貴，嗰陣時做動畫好貴啊嚇，擱置咗。咁啊喺冇幾耐啦，咁啊大概係幾年之後咧。有條友啊，我叫佢友啦，有條友啦，嚟敲我門，喺黃金敲我門，咁佢話：喂，你做光碟發行喎，係咪啊？我係啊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踩場啊？係啊，冇錯，我就以為我踩場啊。喂，我做動畫製作嘅喎，我可唔可以做啲動畫製作俾你哋發行啊？咁樣或者大家合作做生意啊？即係導演嚟嗰條友？唔係，嗰個係公仔佬畫公仔嘅。嗰個唔係。嗰個係做生意嘅啫，佢喺內地深圳係經營一間好細嘅動畫公司嘅。咁啊，佢同一啲嘅內地嘅公司，同埋有啲香港嘅公司咧，係做一啲好濕碎嘅動畫嘅啫嚇。咁我話你做動畫嘅，我咁做咩動畫啊？咁啊俾咗啲動畫，俾咗啲佢做啲嘢我睇啦。但係好低幼啊，好低 B 啊。好低 B 嘅，我覺得呢啲質素好差嘅。呢啲係動畫，啲喜羊羊灰太狼都比佢更加低幼，俾啲係天線得 B 藍貓咁樣嘅咯，係天線得 B 嗰啲嘅觀眾睇，好低幼啊！即係話我係啊，嗱呢啲係動畫嚟嘅，但係冇市場嘅喎，冇市場嘅喎，咁啊打發咗佢走啦。咁啊，我都不嬲都唔為意嘅。咁呢條友咧，好恆心。
佢嚟咗鍥而不捨，嚟咗我揾咗10次以上，嚇10次以上。你見到佢會唔會想閂門咧？我公司係冇門嘅。哦，但係佢都係攞啲嘢嚟揾你嘅啫喎，佢冇新嘢俾你喎，係嘛？佢係咁即係揾我，咁有時嚟傾下偈啊，有時又話又再俾啲嘢我睇下咁樣。咁啊，其實我喺黃金碌咧，啲人都覺得我唔係善男信女啦。咁啊，我有個伙計，喂，呢條友係咪老千嚟㗎？我使唔使揾人打實佢啊？唔好啦，動武啊！嗰陣時因為佢嚟得多，咁啊傾下咧，又覺得幾好傾。即係傾下題外嘢啦，咁啊傾下之下咧，就同佢係叫做咗朋友嘅，叫做咗朋友，咁啊跟住佢話死，即係佢好死纏爛打嘅，好死纏爛打嘅，咁啊喂真係喂揾啲動畫做下，睇下有冇得機會，其實佢已經係好窿丁㗎啦，做得好窿丁啊，即係幾乎係執笠咁滯㗎啦，咁其實想揾老細咧，想揾即係揾金主，係啦揾金主，因為講我係做動畫發行啊嘛，咁我話喂你做啲動畫咁樣嘅，係動畫咁，但係做咩動畫得㗎？我唔識做㗎嘛，大佬，我唔識做，我又唔係做動畫，我又唔係做創作人。嗱咁啦，動畫呢即係光大發行咧，唔係我管嘅，我做遊戲機嘅啫。因為我 partner 做動畫，做呢個光碟發行嘅。嗱，我帶你上去見我 partner，我 partner 話你啲嘢得，我先至再同你諗啦。其實係我想打發佢走嘅啫，係都係死咗條心。係啦，我冇諗過我 partner 會認為呢啲嘢得嘅。咁我帶咗佢上去之後見咗我 partner 咧，第二日我就飛咗去日本玩嘅。咁啊翻到嚟，我完全冇放喺心上面嘅，完全冇放喺心上面嘅。咁啊好啦，係我喺日本翻嚟啦，咁啊打電話俾我，喂阿 Man 哥，即係我 partner，阿 Man 哥話我啲嘢得喎，可以合作下喎，咁樣要得啊！咁我堅唔堅㗎？咪吹水啊！我打電話俾我 partner 啦，我話佢啲嘢係動畫嚟嘅，咁但係佢睇下做咩題材咯。佢啲咁嘅好低 B 嘅嘢咧，其實唔賣得嘅。但係佢啲係動畫嚟嘅喎，因為嗰陣時咧做動畫好貴嘅，喺我心目中做動畫係好貴嘅嘢嚟嘅。咁咁你睇Tommy，你睇下佢有啲咩搞啦咁樣，咁啊又踢咗個波俾我咯。咁我咧諗下，喂，真係喂。我 partner 話得，好咁啊同你合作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唔係製作人，又唔係創作人。咁做啲乜嘢咧？做啲乜嘢先至係可以揾到錢啊，或者合作到啊咁樣？咁其實我想耍佢㗎。嗱，你去報攤嗰度，睇下邊本嗱，我哋做即係我哋以前做光碟發行咧，其中一範咧就係做3級片嘅。做3級片咧，其實係幾好賺嘅。最好賣係呢個啦，個流量好快嘅。嗎嗱，嗰陣時啲港產漫畫，譬如話咩風雲啊、中華英雄啊、龍虎門啊嗰啲，喂，好難做喎，係好難做啊！嗱，你去睇下報攤嗰陣時咧，喺報攤咧有幾本鹹書嘅漫畫嘅。鹹書漫畫係鹹書漫畫，鹹書就知啫，蛇鼠貓嗰啲係咪？唔係嗰啲真人噶嘛，係真係畫出嚟嘅。咁我就我點佢嗱，你去邊度？你去嗰度報攤，睇下邊本鹹書最好賣嘅，你睇下攞唔攞到個版權，攞到個版權咯，咁咪做咯咁樣。其實我想耍佢嘅咋。即係畫鹹書漫畫，想做鹹濕動畫係咪咧？鹹濕動畫係啦。咁佢真係走去傻，真係報攤啊，企咗半鐘頭都睇到有一本叫做《艷女幽魂》嘅鹹女幽魂，唔係倩女幽魂，係艷女幽魂。我真係想 check 下，將倩女幽魂嘅故仔改做鹹濕動畫，鹹濕漫畫。係。咁佢真係揸住本漫畫咧去揾個版權持有人。咁啊好奇啦，個版權持有人咧一打開門，原來咧係一個好知名嘅好資深嘅電影人，仲係一個江湖大佬。叫做吳志雄，
即係大即係叫大佬 B，冇錯。你又識原來大佬嘅 B 啊！成間漫畫公司咧都係阿志雄大佬哥 B 嘅開嘅。點解你會識大佬 B 嘅？係啊，喂，大佬 B 有睇過呢個古惑仔嘅都知係邊個啦。大佬 B 真係做過漫畫嘅，真係做過漫畫嘅。呢個係大佬 B 啊，寶珠姐，係成身都係紋身嗰個啊。係吳志雄哥冇錯。咁咧好奇啦係嘛？係啊。咁啊佢又惡咗言啦，咁啊膽粗粗啊嘛，同阿志雄哥喂，我想賣你個版權做呢個動畫喎咁樣。咁啊阿志雄哥係真係應承佢喎。咁啊好啊，傾下偈啊咁樣。咁咧就介紹咗我同阿志雄哥認識。咁啊我話嚇。呢條友真係夠膽死喎！你真係揾到個版權持有人出嚟喎咁樣。咁啦，好啦，傾啊，咁啊傾咗。喂，嗱，嗰個人姓方嘅老方，有版權啦，有版權就有成啦。嗱，你做少少片段出嚟，先，做咗少少片段出嚟之後，我再問阿 Man， 即係再問個 partner， 佢認為得，我哋先至落拍。去投資啦咁樣，咁佢做咗一段嘅trailer，將漫畫入邊嗰啲嘅將咗漫畫嗰啲畫面咧，係真係變咗做動畫，真係得喎。嗱嗰陣時，但係咁嘅啫喎，好似成語動畫廊咁嘅啫喎。唔係你，唔係呢本啊？嗰個叫《艷女幽魂》。嗰個叫唔係呢個咩？唔係呢個咁低。唔係呢個？唔係呢個。咩低啲？低得滯。OK。係啦。咁我揾下先。咁佢好啦，衰啲講句啦，喺度講唔講得㗎？3級嘢啊！咁講啦。寶珠姐最中意聽呢啲啊。其實啲動畫，其實畫動畫咧好難嘅，啲動作嗰陣時好難嘅。而家就講係梗係易啦嚇。咁但係咧3級動畫咧。嗰啲叫愛情動作咧，其實嚟嚟去都嗰啲動作嘅啫嘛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係呢個先係發行㗎啦，呢個邊知？哦，呢個好睇啲好似。呢啲係動畫嚟嘅咩？呢啲係動畫公仔嚟嘅。將漫畫變做動畫，佢係用一個好簡單，我都想睇喎。好簡單嘅一個 Flash 個工，即係 Flash 嘅軟件就變咗動畫。咁啊真係做咗幾嘅大概幾分鐘嘅4級動畫出嚟。哇！咁犀利嘅4級添，冇打格仔，跟住攞俾我 partner 睇，我 partner 一睇，喂得喎呢啲一定賣錢喎，嗱同我簽約，呢點啊？咁就開始同佢合作咗，就做咗13集嘅呢個《艷女幽魂》嘅動畫片。咁啊佢咧係同阿志雄哥合作，而我哋咧係有一個包底數，即係譬如我同你包2000隻啦咁樣，咁啊將2000隻。嘅數咧係俾咗佢，佢哋自己要做製作啊、剩啊咁樣。咁佢同志雄哥點樣拆成咧，我就唔知啦啊！我呢個我冇考據啦，係。咁啊好啦，所以我頭先講咧就係點解靠呢個嘅鹹濕嘅動畫係賺咗第一桶金咧？因為好好賣嘅，真係講你都真係好賣喎。而家上網仲有得買啊，賣20蚊美金一隻啊！呢隻咁嘅艷女幽魂係啊，賣緊嚿幾水一隻啊！嗰啲炒貨嚟嘅，已經唔生產㗎啦，因為版權已經過咗啦，版權已經過咗。哇！我都想睇喎，真係。唔係版權唔係已經過咗喎，唔係喎，係嗱我後尾我先講啦，因為我哋冇咗生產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做咗即係。叫做賺咗第一桶金啦，叫做啊，覺得真係有得做喎。同埋嗰陣時點解會好賣咧？因為從來都未曾有過港產嘅漫畫嘅，轉做動畫嘅，除咗麥兜啊，除咗麥兜。係嗰陣時麥兜係第一部嘅嚇，咁而我哋叫做第二部啦，就我哋做鹹濕嘢嘅嚇。咁啊唔怕講。但係仲會因為有個剛性需求喺度噶嘛，呢啲鹹濕嘢。咁好啦，做完之後啦。咁即係老方生，喂，做完咯喎，咁下一個project 係做乜嘢啊 ？Tommy， 哇，又下一個 project 冇咯喎，做完就冇啦，喂，唔係，再揾啲嘢搞下啦，整埋東方不敗咯，有做鹹嘢啊？有做鹹嘢？有做鹹嘢啊？得啊！我話喂，唔好搞啦啩，又做鹹嘢，佢連名都諗住啦。佢連名都諗到啊！今次你做清裝，做清裝。不如呢個名，我哋喺下一節。係咯，我好想知道套清裝戲叫咩名。你好興奮喎，寶堅一講鹹嘢笑晒，最後翻去再繼續。